好，各位同學大家好，我係 Thomas。嚟到英國呢一度咧，咁我就開始舊年咧就會教呢個 A level 嘅課程啦。咁我都係用緊香港嘅教法嘅。但係咧後尾發現咧，原來喺英國呢一度咧，其實考 A level 嘅時候咧係可以用一啲好強勁嘅計數機功能幫助自己大家考試。咁呢啲強勁嘅功能咧，其實係會幫助大家慳翻好多計數嘅時間。咁慳翻好多計數時間都唔係重點喎，重點係你可以利用計數機幫手咧，係令到自己冇咁容易計錯。咁我相信大家咧喺考 GCSE 嘅時候都領略過噶啦。你哋如果用 即係你哋喺 GCSE 用嗰啲計數機嘅，即係如果你識用計數機咧，其實嗰個譬如舉個例 quadratic equation 嘅 factorization 啦，嗰啲咧其實你係唔需要點讀嘅，因為咧計數機可以幫到手。咁但係佢同香港有少少唔同，香港咧係要 set program 嘅，咁但係英國呢度咧係冇得 set program。點解咧？因為佢哋係要你 reset 嗰部計數機去考試。咁同埋 A level 咧，譬如我一陣介紹嗰部計數機咧，嗰部計數機直情有一個叫 exam mode 啊。咁你要啟動呢個 exam mode去考試，咁到時咧你嗰啲儲存咗嘅嘢咧就全部都唔用得。咁所以咧，雖然咧一陣我介紹嗰部計數機其實都有 program 嘅功能，但係其實咧就幫唔到你手嘅，因為考試唔俾用。OK，好啦，咁我就唔講咁多，咁我就介紹下計數機先啦。因為其實可能好多好多嚟到英國考 A level 嘅學生都係憑自己實力去考試啦，就唔係好識得用呢啲方法去幫助自己。咁我介紹下啦。嗱，你哋今次去考 A level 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建議大家準備兩部計數機嘅，一部咧就係你哋用翻你哋嗰個 GCSE 嗰時候用嗰部計數機。咁嗰部計數機咧就係你而家熒光幕見到嘅呢一個啦，另一個 screen 見到呢一個咧就係 Casio 嘅 FX991CW。嗱，你哋喺普通超市買到嗰啲計數機咧係完全唔好用嘅，即係同普通計數機冇乜分別。但係呢啲計數機咧係會有 solving equation 嘅功能，又或者係做 statistics 嘅時候，佢會幫咗你好多。咁所以咧，其實真係要學習下點樣用。咁你而家見到嘅呢一個 GCSE 可以用嘅 FX991CW 呢部機，點解又要帶埋去 A level 咧？原因係因為一陣我介紹嗰部計數機咧，係直情唔係計數機嚟，佢係電腦嚟嘅。佢做一啲 simple 嘅運算咧，佢反而咧係複雜過普通嘅計數機。咁所以咧，如果你係要即係譬如你做緊一條數，其實你唔需要佢好強大嘅功能嘅話咧，你用翻 GCSE 嘅計數機咧，反而係容易啲操作㗎喎。咁所以咧，最好考試嘅時候就帶兩部機。好啦，咁至於去翻我哋今日個主題啦，我哋今日個主題咧就係 A level 用邊部計數機好咧？咁就係用呢一部啦。你而家喺熒光幕見到嘅呢一部咧，FXCG50呢一部機就係 A level 絕對係適宜大家帶入去考試。咁但係呢一部計數機咧係操作相當複雜，即係如果咧你兩個禮拜後就已經要考試或者測驗或者唔知除呢啲嚇，你而家先買部機跟住諗住到時去用咧，其實就唔係太建議嘅，因為實在太複雜啦。佢直情係一部電腦嚟嘅。咁所以咧，我好強烈建議大家咧，就喺 Year 12開學嘅時候就開始用熟佢嘅。咁你去到你真係 A level 考試嘅時候，你就會即係得心應手噶啦，即係好純熟咁樣去操作。你冇理由去到考試嘅時候仲諗緊點樣去撳嗰部機噶嘛？OK，好啦，咁由於呢一部計數機咧係非常之複雜啦，咁所以咧，我諗我要分好多段 video 去講點樣去操作嘅。咁今日咧，我就攞其中一條 A level 嘅 past paper，OK，咁咧就去示範下俾大家睇點樣可以幫到手啊。咁你而家熒光幕見到嘅呢一條咧，其實咧就係2023年嘅A level 嘅題目嚟嘅，係 paper 2嘅 question number 2啦嚇。咁呢條咧係一條 sequence 嘅題目嚟嘅。咁其實咧 A level 咧都有 sequence 嘅，不過佢個 sequence 就比 GCSE 複雜啦。咁但係咧，你而家見到呢條2023年嘅呢條咧，其實都幾近我哋而家嘅年份嘅。咁你會發現呢條數咧有6分啦。咁呢6分裏邊咧，當中咧其實咧有4分咧都可以用計數機幫手做到嘅。OK，咁我就示範一次點樣利用呢一部即係 FXCG50咧去
去計即係點樣去做呢一條數啊 ？OK， 嗱咁今次呢條數咧，佢就係呢個 U1咧就係35啦。咁另外咧，佢個 sequence 嗰個公式就係呢一個啦。好啦，咁佢而家咧就要求我哋揾 U2啦，part one 就揾 U2。咁 part one 咧，佢其實已經知道答案㗎啦。咁所以咧 part one 呢一個部分咧，你就用計數機就冇乜幫助啦，因為 step 重要過 answer 啦，因為已經有 answer 啦嘛。咁但係咧 A part 嘅第二部分要計 U3，同埋計呢個 U4，同埋 B part 第一部分 ，OK， 要計呢個 U5咧，咁都可以幫到手嘅。OK， 咁我而家就示範一次咯。咁大家咧就可以咧，即係準備定你部計數機啦。嗱，咁我而家咧就開始啦。嗱，咁首先咧，你就一嚟就撳咗個 menu 先啦。你會見到呢有好多個畫面嘅。咁我哋要用 sequence 嘅，呢個係一個類似 iterative 嘅 sequence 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用呢一個啦，number 8呢一個。咁你就撳數目字8。好啦，撳數目字8咧，你應該咧係會見到呢一個熒光幕呢個畫面嘅，就唔係我頭先嗰個，因為我用開啊，咁佢儲存咗我做個 last page 嘅。你撳8之後咧，應該會見到呢個畫面。好啦，咁你會見到呢個畫面咧，呢度咧會有3個 sequence 可以入嘅。OK， 係連鎖式嘅 sequence 啊。好啦，咁而家我就只需要用一個就夠噶啦。好啦，咁點咧？我哋就可以入落去咯。咁入落去咧，我哋就撳呢個掣。我哋要用嗱，呢度會有一排嘢啦。咁佢呢個 function key 就代表上面呢一排嘢咁解嘅。咁我而家咧入咧就撳呢個。好啦，撳呢個咯。咁跟住咧，嗱，嗰個題目裏邊嗰個係 U， 但係我哋嘅計數機冇 U 啊。咁所以咧，我哋嘅計數機就用 A 去代替嗰個 U 啊。OK， 啊，佢一開波就係 UN+1，咁即係我哋而家計數機上面寫住嘅 AN+1啦，就等於 UN 就係 AN 咧就係撳 function key 上面嘅呢個就係 AN。好啦，跟住咧就再加，跟住就撳數目字7，跟住就撳 cosine 即係 cos 啊，英國呢個叫 cos 啦。跟住咧就開括弧，開完括弧之後係一個分數，分數呢個就係嚇。好啦，跟住咧就撳 n 咧就係呢個 function 1，跟住就派啦。咁派喺邊度咧？喺3嘅下邊呢度，不過要撳 shift 嘅。咁就撳 shift，跟住撳數目字3，下邊嗰個啊，3下邊嗰個。好啦，咁跟住咧就喐個 cursor 落去，跟住再撳數目字2啦。好啦，跟住再喐個 cursor，跟住就刪括弧。好啦，跟住咧就再撳減啦，跟住就撳數目字5。好啦，跟住咧就開括弧，跟住咧就 -1 減1。好啦，跟住就刪括弧咯。好啦，跟住咧就 power 啦 ，power 喺邊度咧？喺 square 隔離呢個掣。好啦，跟住再撳呢個 n 咧就係呢個。好啦，咁跟住咧就入晒噶啦噃。好啦，入晒之後咧未得噶，咁但係我哋入咗出撳 exe 出咗去先，咁就將第一個 sequence 嗰個公式入咗。咁但係我哋唔需要用第2、第3個，咁我就撳 cursor 上翻去。係啦，上翻去呢一個第一個 sequence 嗰度，跟住未完噶，撳 set。題目裏邊係有一個叫做 U1 係35，即係第一個 term 係35啦。咁我哋就入咯噃。咁要留意啦，當你入到嚟撳完 set 之後入到嚟呢個畫面咧，佢 start 嘅地方咧係會寫住0，end 嘅地方係指住5嘅。咁有時啲 sequence 咧佢會由0開始，有時啲 sequence 咧就會由1開始。咁今次我哋係由1開始嘅，咁所以 start 嗰度咧就冇撳0啦，就撳數目字1，跟住 exe。好啦 ，n 咧就隨你喜歡啦。咁你會留意到我哋今次呢個第11條去到 B part 第一部分咧，佢都係去到 U5啫嘛。咁所以咧，我哋就去到5就啱啦，嘅 n 係5就啱啦。好啦，跟住喐個 cursor 落嚟。好啦 ，A0 係等於0喎。咁事實上我哋係冇 A0嘅，係 A1啊。咁你就撳翻 function key F2。好啦，咁 A1咧就係35啦。咁我因為之前喺試過啊，我之前已經做過呢條數，即係我試咗先開始錄影啦。咁所以咧，你佢儲存咗我嗰個35啊。咁你自己撳35啦。好啦，跟住咧入完之後咧，你就撳翻 exit 出去啦。好啦，咁跟住之後咧，你就出翻嚟呢一個畫面。咁你可以撳 table，即係 function 後邊呢個啦，即係 function 6，又或者撳 exe。
咁咧佢就會將嗰個 sequence 咧列晒出嚟噶啦。咁 U1 咧就係35啦，佢俾噶啦。U2 咧就係40啦。咁呢個就要你自己計啦。咁 A part 第二部分 U3 答案28，好啦。U4 答案33，好啦。跟住 B part 第一部分 U5 就係35啦。好啦，跟住 B part 嘅第二部分咧就用唔到計數機噶啦。不過佢講到明呢個 sequence 咧係 periodic order 4，即係話每4個循環一次啊。咁換句話講，其實咧你就直接將佢35加40加28加33，跟住你會見到呢個第5個又係35，所以佢跟住下一個又係40、28、33，咁不停咁循環嘅啫。咁跟住落嚟咧，就應該係循環6次，再加翻第一個 terms，咁就會做到答案嘅啦。咁呢個 B part 第二部分就冇計啦，就真係要你自己計啦。OK，咁所有牽涉到數目字嘅 sequence 咧，都可以用呢一個功能幫手嘅吓。OK，好啦，咁做完咯，咁點咧？咁做完你可以出翻去嘅。OK，好啦，咁出翻去之後咧，順便教埋大家點樣去 delete 啦。咁你可以撳 function to delete， 係啦，再撳 F1，咁就 delete 咗個 formula，咁 exit 就可以出翻去，或者撳翻 menu 就出翻去出邊啦。OK，咁你平時想撳 delete 咧，即係譬如你見到啲畫面花晒，想 delete 咗個畫面咧，其實你勁撳 exit 咧，佢就會有得問你係咪 delete 噶啦。OK，咁今段 video 就講到呢一度先啦。咁其實咧仲有好多好強勁嘅功能嘅，特別係A level 嘅數學咧係要考一份卷咧就係 stat 噶嘛。咁 stat 嗰份卷咧有好多 distribution 噶嘛，咁亦都係用得着噶呢部機。咁遲啲陸陸續續咧，我再放啲 video 出嚟啦。咁如果各位同學咧有啲咩疑問，或者各位朋友有啲咩疑問咧，可以係WhatsApp 或者係PM 我噶噃。OK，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